Hello，大家好，係阿添啊，咁啊，亦都有阿 Ann 姐喺度啦。嗱，Ann 姐啊，咁好多粉絲咧，嚟嗰啲粉絲啊，就係話咧，之前你嘅心路歷程啊，講下咧，又喺度賣關子啊，咁耐都冇一個續集啊，咁所以咧，我又見今日咧有個靚嘅場啦，就順便咧就訪問埋你嘅心路歷程嘅下半部啦。咁係啲咩咧？嗱，譬如第一集啊講咗李先生啦，咁啊孫生啊有啲嘢反對啊，唔想你咁樣啦。好啦，跟住第二集咧就面對咗好多困難啦，由窗簾啊、地氈啊嗰一度遇到個難關，咁究竟係點樣捱過嘅咧？可唔可以而家即刻同觀眾去剖白一下？好啦，今日既然阿天天你想知道，而啲觀眾都好想知到底我呢個品牌我係點樣經歷過嚟嘅咧？其實咧，天天唔係淨係你一個人想知道。咁而最近我哋好多粉絲啦嚟到鋪頭啦，而都淨係講，喂，其實阿女王點樣經歷過嚟嘅咧？咁其實我今日咧，我哋飲咗杯先啦。咁咧要講，始終都要面對嘅。好啦，咁咧其實咧個品牌開始咧，你都知啦，我公司轉品牌係由2003年沙士開始。咁咧我公司我由一間先生嘅公司嗰時，由一間建材公司就轉變，就點解變到我去到做窗簾啦？咁變到我自己中意嘅品牌，變到個生意。咁由嗰陣時開始咧，因為啲生意你都知啦。哇！由疫情嗰時，我哋啲地氈啦、牆紙啦，哇，就直接係直落。咁個生意冇啦嘛。咁細蚊仔嗰時，我有提到嗰時細蚊仔第二個女出世，好細個。咁個生意你當面對困難喺個生意上邊遇到困難，即係話家庭你都會點啊？你諗唔諗到？都好麻煩。係。咁而我都離唔開喺嗰陣時，我哋嘅家庭啦，咁有兩個女啦，咁家庭同事之間大家到底嗰個階段，我點樣去要選擇呢條路，我點樣行落去咧？咁喺好多人係嗰陣時，當然冇生意，人哋話係咪貧賤夫妻就百事哀啊？你想講？係啊，天天。我都諗唔到啊！即係喺嗰個階段咧，咁就開始咗。你只有向前，要將個家庭同埋事業，你都要兼顧到。當然咧，你個生意好，事業好，家庭自不然就會幸福啦。咁我嗰陣時，我兩個女咁細個啦，咁而支撐我要向前必須要行嘅就係，我當然要令呢個家庭重拾個幸福，就係要將個公司打造出嚟。咁我就係開始就轉型，係二話不說咧，我就會將我先生嘅公司就轉型，就變到我自己中意嘅生意，就所有嘅嘢我唔賣，我淨係賣窗簾。記唔記得我有提過上一集？記得。好啦，開始咗我做窗簾嘅呢個生意嘅嗰個啟程啦。咁喺窗簾我嗰陣時有講，其實我係乜都唔識嘅。由零開始，好啦，零開始生意嗰個經驗啦，零嘅基礎啦，係冇經濟基礎下邊，即係零嘅基礎啦，咁就開始咗。就打造呢一個品牌，好，咁喺嗰個時候，你一個生意你想去發展第二個生意嗰時，喺嗰一刻其實我係冇晒經驗，我亦都冇好似而家咁多資訊，咁多朋友去話俾我知點樣行。好偶然一個機會啦，我就入咗個商會啦。商會我就認識咗好多老闆，咁啲老闆咧就教我就話：阿 A，你要做生意，必須要打造個人品牌，尤其係做零售。咁咧，我就好彩咧，我讀書係少啦嘛。打造品牌又點樣打造啊？點樣去打造個人品牌？咁啲人就開始就話：喂，你成日都戴帽嘅，幫你改個花名，叫你窗簾女王啦。咦，我覺得幾好聽喎。咁而窗簾女王呢個名，我又覺得，咦，我自己真心係
適合我自己。咁而係嗰陣時咧，就因為朋友話要做品牌，就要打造個人品牌。好，我就咁樣開始咗個窗簾女王，就開始咁樣打造。而係嗰陣時，我就開始咗咧，將個公司轉型變到窗簾女王。咁即係咧，你基本上窗簾女王呢一個名咧，係經過咗商會嘅商友啦、會友啦，咁去同你去改啦，而且個形象上又覺得你戴帽啊，咁樣可以凸顯咗自己嘅形象啦，咁樣嘅係嘛？係啊。咁啊，令到你渡過咗呢個難關啦，喺業界上咧初次冒起啦，可以唔使賣到咁垃圾啦，真係主力去做翻窗簾啦，而又從中喺入邊咧經歷咗一啲學習啊、成長啦。咁但係輾轉可能幾年後，你都可能會覺得，咦，遇到個樽頸喎，突破唔到個業績，咁你又點樣去渡過呢一個困難咧？咁開始咗個談生意有品牌啦，咁咧其實咧就有個好朋友都係 designer， 佢就有一日我就同佢講，喂，我而家係主打做窗簾啦，你可唔可以介紹多啲客過嚟啊？咁個設計師又同我講，第一你又選擇定位，你到底係中高低，你揀定位定咗落嚟咧，你嘅客路係選擇啲咩客？你到底係直接係對住宅，定係對住係設計師？跟住佢就話，其實個設計師好好啦。咁其實佢就提咗我一點，佢就話，其實我哋如果揀中高端咧，就一定離唔開個途徑咧，係經設計師。咁佢提醒我啦，我就開始話揾設計師啊，咁喺我哋總店咧，即係喺紅磡總店喺後邊嗰條街叫漆咸道，喺嗰個年代漆咸道咧就係設計師係特別多嘅，記唔記得？咁家私店啊，設計師喺漆咸道，就喺我紅磡嗰間店嘅附近啦。咁我就逐家逐戶咧，我就開始去派，拎住自己啲板啊，啲設計師需要嘅樣板同埋嗰啲宣傳單，我就逐家逐戶嗰啲鋪頭去派俾人哋。咁跟住咧就攞埋啲易拉架，你知唔知啊？嗰時我自己孭住朝頭早開工咧，我孭住一邊孭住4個，咁就走去我哋公司附近嗰啲紅丁口啦，嗰啲設計師嗰條街啦，過一排又放一個咁嘅易拉架，咁就其實我嗰陣時咧，設計師提我主打係要推 designer， 咁我就開始就，總之我嘅 focus 咧就係去推設計師。話俾你知，我又推呢樣嘢，我又有啲咩新嘢啦。咁其實咧喺嗰個1年之間咧，即係有品牌出現之後，我就一路都係推設計師。咁設計師令佢哋知道話，我而家唔係淨係一間建築公司，我係主打就係窗簾同地氈。地氈嗰時你知唔知我都唔推嘅，不過我就唔講。但係我鋪頭咧就係唔講得地氈，你知咩事啦？阿孫生唔可以唔賣佢嘅嘢嘛。喺嗰陣時我因為要推設計師咧，自己一返工嘅時間就係要去放易拉架，去揾呢啲咁嘅嘢，去揾設計師，咁樣又過咗一個階段。咁Ann姐你咧就係經過咗啱啱第2次啦，即係喺個樽頸位嗰陣時，終於俾你發現到啦，原來設計師嗰個市場咧係好大嘅，咁就令到你嘅業務又再增長啦。咁好啦，輾轉啦，去到幾年後啦，我知道你都開咗分店啦。咁喺分店嘅時候咧，我都知道你開頭經營有困難，又遇到一波嘅困難，咁究竟係啲咩嚟？係因為開分店咧，就喺即係疫情啦，又咁啊，即係大家全世界都遇到係同一樣個問題。咁我哋又冇得去，啲人冇得行街嗰陣時。咁好啦，咁嗰陣時就識到你啦。咁我哋見到你咧，成日拍片啊，好多唔同電視上面都見到你啦。哇，咁啊不如咁啊識到你就不如話同你一齊模仿下你啊，同你一齊出鏡嚟拍片咧，好唔好啊？咁嗰陣時開始咧，就同你一齊試下，即係開始嘗試下同你一齊出下鏡啦，拍下片啦。咁反而咧，咁我嗰啲粉絲咧就變到就出嚟話，因為我睇到你同阿天天啊拍到某啲片而嚟。就咁樣開始咗，
我哋個生意就去咗另外一個第三個階段，就係、除咗設計師，仲有係網絡。原來咧唔淨係要做生意，都仲有識得去拍片。咁呢個就係、人生之中又多咗樣嘢又發展啦。咁啊就將實體嘅生意又多咗去一齊去熒幕上。咁就你知啦，就同你開始咗呢個緣分啦。嗱，其實好簡單啦，因為嗰陣時啱啱疫情咧，你頭先阿 Ann 姐你都話啦，就係好少人出街啊嘛。咁你啱啱咧就係嗰個係你嘅痛點啊，因為你係地鋪喎，即係你係實體店，反而你網上宣傳並唔係咁熟悉啦。咁所以就我都有分享意見俾你啦。咁導致到譬如而家你啲粉絲多晒啊咁樣啦，都好成功啊。咁所以有時咧我覺得大家譬如一個創業者啦，或者喺人生路上咧遇到困難咧，其實係除咗阿 Ann 姐之前講話要堅持啦，咁亦都係經過咗有好多自己去重重難關咧，要去轉型啊，點樣去突破嘅。譬如好似 Ann 姐咁啦，都經過3部曲啦。第一部曲就係、有個商會嘅會友好好啊，咁樣提供咗意見，令到佢哋改名，完全打造咗個品牌形象，完全唔同晒啦。咁啊遇到樽頸咧，第二部曲咧就係、原來開到一個設計師市場，比之前個市場更加大。跟住咧第三部曲咧就係、遇到個困難啊，疫情。原來自己一路實體店唔係好識宣傳，跟住咧就知道咗原來網上宣傳係咁好嘅。咁所以咧，你呢一個窗簾王國咧係要經過呢3部曲咧先可以形成嘅。咁好欣賞你，多謝，因為有你嘅出現噶嘛，係先至令我哋呢個窗簾女王可以咧一路行到今日。多謝你啊，天天。係客氣啦你。好啊，咁我哋睇下下一集咧，再拍啲咩俾觀眾睇。好啊，你估下？你話先。乾杯。